哇！中意住別墅嘅港澳朋友，今次行大運啦！原價300幾萬嘅別墅，依家只需要100幾十萬，而且係大裝修，上下3層。屋企門口咧就我哋嘅遊艇碼頭啦，而且呢度唔單止有山景啊、海景啊、湖景，而且有入戶嘅溫泉嘅設計，我哋仲送埋呢一個100幾十平嘅花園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個戶型先。尊貴嘅業主歡迎回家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就係我哋嘅私家嘅獨立車位啦。咁我哋再入到嚟咧就係一個庭院嘅啦。咁呢個庭院咧做咗個主副樓嘅設計，個空間感咧層次感非常之好噶。咁我哋首先睇下呢個休息區咧都有300幾尺咁大，平時可以同朋友喺度 BBQ 啊乜都得。咁呢邊咧做咗一個套間就係副樓嘅位置。咁我哋入去望下。哇！住喺呢度啊，每日一瞓醒咧睇到咁大一片海景，成個人嘅心情都非常舒適㗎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2樓嘅主人房嘅位置，呢個空間感咧非常之足夠嘅。我哋再睇下其他房間先。咁2樓咧第2間房咧都係望到一線海景㗎，咁都係一個套間嚟嘅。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空中花園嘅設計啦。你睇下呢個設計幾咁靚啊！就哇呢度連住呢個空中花園咧都有足足500幾尺咁大。哇！呢度買一棟送一棟啊！主副樓嘅設計令到呢個空間感咧提高咗足足300%嘅使用率。咁我哋呢度咧都係贈送嘅空中花園嘅位置啦。平時咧同朋友喺度飲下茶，父母都可以種下花花草草。咁我哋就入去睇下個客廳先。10米長嘅大橫廳嘅設計都係算得上係豪宅一個標配啦。咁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咧都係面對住我哋嘅海景嘅，阿姨喺度煮飯嘅時候心情都靚啊！我哋咧呢個戶型咧係總共有300幾平嘅得房率嘅，而且係講緊20幾萬嘅首期，100幾萬嘅一個總價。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咧都係6、7個字嘅時間，1個鐘可以翻到香港啦。咁樣嘅溫泉別墅，而且係一線海景別墅啊，總價先160萬。首期20萬可以買到啦！我哋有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下方評論溫泉別墅帶你睇樓，溫泉別墅帶你睇樓。